到㗎，齋睇我學到啊。親身打落去，經驗多。咁啊係。教識條春咩你？你教喎，係咯，我教先啦，我戰術大師嚟㗎。一手一腳想訓個嘢，我覺得感謝下高度就訓練嘅。用羅一號嗰啲嚟打咪得啦，揾羅一號、李卓漢嗰啲夠打啦。好犀利嘅，我都覺，李卓漢日日都喺樓下度打嘅，何地嚟嘅屌！我好肚餓啊，但係我唔係點想食得好痛啊！我飛機痛到我病叻 Jack 有幾多隊？8隊，打全好似 NBA 咁樣計積分咯，跟住即係好似踢足球聯賽咁樣。之後打季後賽，應該打4隊啊嘛。梗係練，真係練啦，應該係高佬嗰隊贏。呢隊輸過。紫色輸過，輸過俾高佬嗰隊。唔係，佢未對過高佬嗰隊。即係啱啱開始啫，都係。所以咪話高佬嗰隊好平均咯，高佬嗰隊好平均。要快得快，要慢得慢。快啊快！睇個肥仔好重。個肥仔第一次嚟，係咩？好重啊！次次都嚟一個唔同嘅佢嗰隊，傻啦！
老板。慢慢，慢慢，慢慢，慢慢。好。泰山行地，冇得食，冇得食。我似好 reject 嘅。係嘅 reject 突然手，哇！好過啊！go！斯堡行呢隊咯。打得差，咁嘅紫色打得差。真係冇啦。